呢度咧有個人好好，將嗰啲土地啊嗰啲咧，全部攞磚攞嘢同佢鋪過晒，做過新嘅。即係宗教信念定係心裏邊，即係行翻一啲善，對自己，即係你唔好諗住第時點，但係起碼你呢一刻咧，你良心你就會好過啲咧。通常都係咁，因為人生到咁上下都做過好多壞事啊，即係依輪啊殺蟻我都殺咗好多，真係日日都有，真係原來唔係淨係我哋度。我琴日睇網，好多地方都有爆蟻，嗰啲 BB 蟻都唔知咩事。有陣時咧就爆曱甴㗎嘛，早10零年前啦。早晨，咁就而家爆蟻啦。早晨2，勁啊！早晨，依輪真係忙到攰，唔係忙啊，其實攰到咧都唔知幾時中秋節。咁啊，後日食飯啦，唔係聽日。早晨姨，走啦，今日早咗啊！琴日8點幾就已經攆落床，唔好搞啦，再瞓。咁啊，攆㗎，攆，食2粒藥先搞到11點幾，都冇辦法嘅，瞓下醒下瞓下，好攰啊，好攰。你5點幾出發就係咁噶啦，但係如果你唔咁早出發咧，啲時間又唔係你。早晨啊，師傅，早晨。早晨，師傅。師傅都聽唔到，師傅顧住餵貓。呢個師傅日日都帶啲嘢嚟餵貓啊、狗啊、羊啊嗰啲，但係佢真係唔好亂講嘢，都係做咗好有愛心啦。早晨啊，叔叔，撤退啦！勁喎，你咁樣咬到隻腳，我都唔得。早晨，早晨，早晨。突然間咧，好期望快啲可以去。早晨，撤退返工啦，拜拜。今日係早咗喎，早晨啊！咁啊，今日又係感恩啦，上山冇事喎，即係咪攰得滯？
講翻就尋日出去荃灣行下啦，嗰啲Eon 特價平得好緊要，Eon蝕咗，好似今年好似蝕咗幾億㗎啦。我諗佢都頂唔住，你冇一間你估新世界咩？日日蝕幾千萬，咁啊幾日幾億咁啊？咁人哋一日幾億，唔係人哋一年幾億。喂，大佬啊 ，department store 唔會蝕得起咁多錢。OK Google volume down。咁啊，平時賣一嚿水70蚊嗰啲背心，而家已經特價50蚊，50蚊仲要打個8折，咁咪即係半價。唉。所以真係我都冇乜買嘢，因為嗰啲背心都買咗好多啦，即係成5、6件，擠到冇位，即係幾件夠啦。啱啱聽到個笑話，佢話科大O Camp 前入學前要考個 ASMC 1000嘅試喎，聽聞係咧睇下你咧對嗰啲騙案嘅處理方法。如果考到唔啱咧，就考得唔好咧，就冇得入圖書館啊、使用電腦嗰啲喎。都唔知真定假，咁撚好笑，冇得入圖書館。所以而家越嚟，如果你大學生啊，你讀得咁嘅書，你應該智商有翻咁上下㗎啦。咁你有翻咁上下，你個常識都有翻咁上下，你唔係背書叻㗎嘛，係咪啊？你要理解都要叻㗎嘛，係嘛？而家真係玩嘢，都唔知邊個玩邊個。哇！眼花埋。
所以都好奇怪而家啲。咁啊，荃灣佢咁特價啲嘢就好多客啦。咁我哋呢啲睇得多嘅都知道，哇！啲價同出面仲要再平啲喎，底價再要平啲，好笑。但係真係冇乜特別嘢買到，因為冇需要嘅嘢唔好買咯，買翻嚟把鬼咩，多眼篤鼻。差唔多成日買嘢，你日日琴日睇咗一個YouTube 講兩姊妹去大阪度開咗一間餐廳。咁當然佢重點唔係呢樣嘢，佢重點即係佢重點唔係我而家所講嘅嘢。其實個重點就係咧，佢去到嗰邊咧，佢話揾錢係少好多嘅嚇，差唔多少咗40%。因為一個咧就喺香港就負責做麵包嘅，一個就好似係喺銀行做嘅。咁跟住咧，佢就話喺嗰邊就少一截啦，開餐廳一定唔係開，因為佢話大阪嗱，你香港有700萬人，佢話你喺大阪得200萬人，然後你開港式餐廳，其實係少人幫襯嘅。但係咧，少人幫襯，但係咧，佢話嗰度嘅物欲又會少啲。即係，但係如果你問我，我又覺得唔會少嘅，因為大阪太多嘢買。但係佢哋話咧，日本人咧，日本女仔咧就唔會去買一啲好嘅手袋啊咁樣嘅，通常都係孭個布袋啊嗰啲，即係簡約啲嘅。喂，咁其實都係，即係聽到都覺得啊，係喎，即係你唔好諗住日本咁多名牌嘢賣。佢話佢哋買嘢嗰個購物欲係低嘅，咁其實都係。你問我個購物欲好高啊，成日睇啊，一日睇。其實應該就唔好成日睇呢啲嘢咯，買咁多垃圾做咩？你好好用好手頭，好好發展自己嘅嘢，好過買嘢啦。即係好似有啲朋友問我話踩單車踩不同嘅車種，咁其實如果你問我，即係而家呢啲車種，即係而家啲車已經穩定好多嘅。你而家嘅普通硬架車就係舊時嘅 mountain bike， 同埋你如果冇咁嘅需要話咩咧，又話要自己技術補救翻，即係要靠架車補救翻技術咧。就唔使買得咁咩啦。即係如果同我講話你而家踩架車同埋踩軟架有咩分別啊？咁啊有嘅，我睇過鬼佬測試，即係我自己你叫我感受，因為我唔會蹬落嚟，蹬得好勁。但係而家我話俾你聽，就係落地回彈嗰下咧，就呢啲就強啲咯。但係佢強啲就冇乜問題嘅，屌你有幾多下蹬落去啊？同埋都唔蹬，揀路行啦。咁仲有一樣嘢就係舊時咧硬架就會揀路行啲嘅，而家就冇咁揀路啦。即係除咗落雨嗰陣時係揀下啦，唔落雨都唔係點揀啊！唉，好煩，點算？俾個條友激一激氣。
唉，真係有陣時睇到啲人真係覺得。咁另外喺熊貓酒店咪有個現象啦，啲人喺度等薩莉亞喎，嗰度開咗間薩莉亞，咁啊喺度等薩莉亞喎，咁啊薩莉亞荃灣咁多嘢食，點解要食薩莉亞咧？即係我哋屋企好怪嘅，食咗薩莉亞身體又會有啲唔舒服嘅，我幾次都係咁樣。咁啊，但係其實佢啲嘢冇，即係我覺得味道啊嗰啲嘢冇嘢，雖然係預製啦，我覺得係，但係咧就，但係我覺得荃灣有咁多好嘢食咧，我唔食預製咯。跟住嗰度又開咗間屌米喎，成扎人入去睇。好少用屌米，因為我初頭嗰陣時我都覺得即係名聲唔係咁好啦。二來就係、二來咧佢就係咩啊？二來咧佢就我覺得成日抄啦，咁你成日抄嘅嘢就唔方好啊。OK Google，Volume up。唯一我好滿意，即係唔係好滿意啊？唯一滿意就係佢個電泵，咁用咗幾年冇壞嚇，唯一係咁。但係我同佢比較嗰個咧，就係、我用嗰個電泵咧，就係30幾蚊人民幣同200蚊人民幣嘅比較啊嚇。咁所以。老人院都執埋，咁啊成扎人入去睇，喂嗰啲嘢好似從來都唔係好襟喎，扭人哋最近咁，人哋出。iPhone 17，你明明係膽米16，咁係咪15？點解突一聲要跳做17咧？不過唯一咧，我都覺得佢有個優點，佢就喺背面加多咗一個 mon 仔。我估呢個 mon 就可以自拍嘅嚇。除咗呢個功能，我覺得冇咩功能啦嚇。咁自拍都好嘅。你睇下，其實呢啲人都好有禮貌㗎。
佢話咧美國要再增加咗簽證價錢同埋請人嗰個 permit 嗰個價錢。其實佢知唔知而家請外國人，好似印度佬咁樣，叫印度人喺印度做嘢就得㗎啦，唔需要請你過去喎。你喺嗰啲簽證 permit 度加錢有差到咩？傻佬啊！即係特朗普有陣時諗啲嘢都係怪怪地。琴日跑翻馬啦，今日再好似上次我跑埋輸錢，係上次輸錢，今次就唔同啦，又改變策略。15注都中咗好多注嘅，翻唔到本嘅都輸嘅，但係輸少啲嘅，咁都 OK 啊！你博過啊嘛，你博過好多種唔同方法。咁所以都諗一諗辦法啦。不過我相信都有機會嘅。跟住係我朋友真係好熱衷啊！佢係俾一個表我，次次都 send 個表俾我。咁我喺佢個表嗰度再抽一啲出嚟。不過咧，只係冇咁多時間去做呢啲嘢啫。尤其是禮拜三啦，禮拜三邊有咁多時間？已經哇！嗰個燈籠好靚喎，雞蛋形。着雨啦！着雨褸焗汗啊！唉，好想入翻山。或者今個禮拜六啦，睇下有冇機會入到山。不過如果再入山咧，我諗我都係要練習多啲先，唔夠膽落嘅，只係踩啲石仔路嘅啫。隻碟有啲怪聲好似，但係要揈到某一下先有。
哦，呢度起緊。講翻啱啱，原來美國嘅遊客人數又少咗。哇，咁都要過。咁佢話咧，而家啲人咧就去英國多啲，人才簽證。有啲怪聲啊！剩1-2個禮拜有啫。